Hello，我系郑婷婷。咁我平时就系做开画画同埋素描为主啦。咁我其实依家就喺挪威读紧书。咁今次捐俾 Asia Society 嘅作品咧，就系2019年我做嘅个展里边其中一件作品嚟嘅。咁其实我觉得我而家读紧书做紧即系读紧书呢2年做紧嘅作品啦。同嗰陣時做緊作品，其實一直都係承接住同一個創作嘅路向啦，可以話同埋嗰個觀察平時嘅日常事物嘅方式啦。咁其實喺度可能最大分別就係見到嘅風景會唔同咗啦，因為可能過往我喺香港做創作嘅時候，見我嘅工作室喺火炭啦，咁會有好多比較工業一啲嘅景啊，或者係我平時由屋企翻去工作室嗰段路嘅一啲城市嘅景啦。咁但係喺挪威呢度咧，其實就會多好多自然嘅風景啦。咁其實會對於我成個人觀察嘢咧，會個方法又唔同咗好多嘅，因為我唔係集中可能去睇乜嘢景咯，但係我覺得譬如啲光暗啊，同香港就會好大分別咯，即係譬如呢度嘅光啦，我成日覺得嗰個 contrast 唔係好大。北歐嘅環境裏邊咧，其實嗰個室內嘅呢個 concept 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即係你諗下，你成年其實可能就算夏天都好啦，都係偏向凍啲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好多時間都會喺室內咯，我覺得偏向。咁所以你由室內望翻出去嘅觀察會好似好多啦，以及係因為始終嗰個日即有大分別嘅，你冬天嘅時候咧，日照時間就好短啦；夏天嘅時候咧，日照時間咧就超長。咁所以其實但係即係呢樣，無論係咩季節咧，對於我自己嚟講咧，我覺得會影響咗我點樣去可能睇光啊，或者嗰個光暗嘅對比都會有關。對，點都會。其實我呢度認識好多身邊啲同學，其實可能佢哋嗰啲作品，即係當然作品都有唔同嘅主題啦。咁但係都有唔少會係即係睇翻自己內在嗰個心境。咁其實呢點都同我自己平時做嘅作品都幾大關係嘅，因為其實我一直覺得我自己最有興趣睇嘅就係即係唔同狀況嘅一啲心境或者狀態啦，咁所以其實就未必係指向某一個特定嘅主題，但係都係圍繞呢個人嘅狀態咯，咁所以都會都都都係都都可以喺翻呢個環境嗰度都幾歡迎到。